秋南佢嗰班嚟攞一個新同學，呢個新同學咧就係響九龍城寨度住嘅。佢同秋南都成日都有傾偈啊。咁佢同秋南講話，佢爸爸係做小販嘅，賣牛雜喺九龍城寨嗰度賣嘅，同埋咧就係好受歡迎。秋南聽到都有啲想試下。咁有一日咧，同學就叫秋南放咗學跟埋佢返去屋企，佢話請秋南食牛雜。咁啊，秋南好啊。咁我哋放學就真係去九龍城寨。九龍城寨嗰個地方，秋南未入過去嘅，不過咧喺外邊咧都行過好多次㗎啦。咁嗰度真係好似電影咁樣，四圍外圍都係啲咩牙醫啊、鐵打啊，即係乜嘢都有得醫啦。咁同學就帶秋南入去啦。咁要經過一啲窄巷啊，同埋一啲好似迷宮咁樣，裏邊啲路咧，你入一次你都唔會記得。同埋入到去都唔知點出返嚟啊！咁佢帶秋南一路行，咁啲地方有啲光嘅，啲暗嘅地方啦，咁四圍都有人㗎啦。咁有啲係喺度唔知打麻雀，有啲賭錢，有啲唔知喺度食煙傾偈，有啲就喺度唔知做乜嘢咁樣。咁啲經過咧就會有啲人就望下你啊咁樣咯，有啲唔係好自在。咁啊，終於去到同學嘅屋企啦。咁佢屋企咧就係喺樓上嚟嘅。佢樓下嗰度咧係一間士多嚟。咁士多隔離有條樓梯，咁行上去係一個閣樓嚟嘅。咁閣樓上邊咧，即係冇間到房啊嗰啲嘅，一個即係大廳咁樣，側邊就擺咗床啊，上就另外又有啲又有廁所，又有煮嘢食都齊嘅。不過咧就唔好揀開嘅，你見到嗰啲嘢。咁地方都唔係細嘅，都 OK 嘅。咁啊，去到就屋企冇人啊。咁啊，佢同學真係放低咗啲嘢，跟住就離開啦。咁啊帶秋南出去睇下佢爸爸喺度擺檔嗰個位置啦。咁要行翻出邊即係出翻去城寨嘅，喺外圍嚟嘅。咁啊見到佢爸爸啦，喺度即係有個推嗰啲木頭車嗰啲咧，咁啊喺度賣緊牛雜。哇！都真係幾多人去幫襯佢嗰啲牛雜喎。咁啊同學帶秋南埋去啦。咁啊爸爸見到咁啊即刻咧，係啊，咁啊你同學仔啊，等陣我即刻整一串俾你。咁啊好純熟咁把鉸剪，咁啊剪咗，咁啊篤咁啊整咗一串出嚟啦。咁啊俾秋南啦，秋南攞起，即係唔客氣啦，就食㗎啦。哇！食落真係好好味喎，真係好好食嗰種，係值得去即係去排下隊喎。咁啊食完之後啊，咁啊同學就同秋南講細聲，我爸爸嗰啲牛雜啊特別處理過嘅，所以咧係零舍好食嘅。特別處理，點樣特別處理啊？嚟跟我嚟啊！我帶你去睇啊！咁啊帶咗秋南去咗九龍城碼頭。咁去碼頭嗰度做咩咧？行到埋海邊嗰度，
咁咧就企到埋海邊嘅欄河嗰度咧，見到有條繩綁住咗欄河嗰條鐵通喎。咁另條繩嘅另外一邊咧就喺海入邊啦。咁同學就話啦，嗱，你見到條繩啦，呢度綁咗喺個鐵通，另外一邊咧就係綁住咗咧一個大嘅網，入邊咧就放晒啲牛雜，即係未煮嗰啲咧，生嗰啲啊，就掟咗落海入邊浸佢啊。因為咧浸過之後咧，俾啲鹹水浸過之後咧，佢嗰啲污糟嘢即係甩晒啦，咁同埋啲味啊就會冚咗啊，即係嗰啲鹹水會將嗰啲味辟咗噶啦。仲話佢嗰啲食落口特別好食咁樣喎，冇唔好知啦。咁佢就話咁做嘅，咁呢個真係未聽過，好特別。咁呢個同學咧，即係冇幾耐佢又轉校走咗啦，唔知點解，以後都冇再聯絡，唔知佢點樣呢？故事講完，早唞。